Hello，大家好，又係我西貢 Frankie 啊！踏入咗2026年啦，咁我哋回顧2025年咧，其實喺二手嘅市場咧，成交量嚟講咧，已經係創咗新高。而成交價錢方面嚟講咧，我哋都可以見到咧止跌回穩，甚至有個別回升嘅情況啦。咁啊，今年2026年嚟講咧，其實各專家或者地產界人士嚟講咧，都預期樓價嚟講咧，最低嘅都有5% 升幅啊！有一啲比較樂觀啲嘅，去到15%，甚至有啲嘅知名人士嚟講咧，話未來呢幾年啊，樓價升幅係達到85%。咁當然信唔信由你啦，但係起碼一樣嘢，成交量嚟講咧，我哋見到咧係真係一個好顯著嘅成交。其實喺另外內地人入嚟香港買樓，或者甚至係外國人入翻嚟西貢買樓嘅情況嚟講咧，我哋見到咧喺2025年嚟講咧，已經顯著回升㗎啦。而今次我要報導嘅成交咧，其實整個西貢區嚟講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不單止係別墅區，尤其喺銀線灣區嚟講咧，個別墅成交量咧係進一步提升㗎。咁啊，連一啲嘅村屋，甚至一啲嘅低密度豪宅嚟講咧，都係有顯著嘅成交嘅交投㗎。咁尤其我今次要講有2間嘅成交咧，都係頂樓連天台，所以我哋發覺到咧，其實而家個市場復甦嘅時候咧，一啲嘅優質戶或者叫特色戶嚟講咧，市場咧就備受係追捧嘅。咁啊，好似我上次報導咗一間嘉林別墅，一間自製複式啦。而今次我要講咧，就係一間咧，就係我哋嘅獨家代理，位於喺清水灣道嘅金苑。咁呢一個咧係頂樓連天台啦，同埋連一個車位。建築面積嚟講咧，1299尺，實用面積1069尺，屬於3房套房連工人房嘅間隔㗎，以一個1175萬成交。咁原業主嚟講咧，佢其實喺2005年咧以585萬去購入嘅啫。另一間嘅成交咧就位於我身後面呢一個由新鴻基建築商嘅咁叫曉南閣。咁啊，一個咧係7座頂層單位，建築面積1311尺，實用面積係1163尺，以一個超筍價1180萬，連車位連天台嘅成交，係咪好筍呢？不過業主嚟講咧，佢其實喺2007年以721萬去購入嘅啫，所以帳面咧都錄得唔少嘅升幅㗎。嗱，尤其喺我身後邊呢一個曉南閣啦。佢其實係新鴻基地產發展，咁啊呢個係非常之知名嘅發展商啦，以一個嘅優質用料去見稱，而且佢係實用率係好高嘅，而間隔非常之四正啦，咁啊而外望景觀咧以一個山景為主，整體曉南閣咧一共有6座，115伙，咁啊實用面積咧由961尺至到1393尺不等嘅。咁啊，大部分嘅單位嚟講咧，都有一個嘅車位嘅配套嘅。不過當然啦，個價錢要另外買嘅。好啦，咁今次咧，我介紹有2個嘅筍盤俾大家。咁啊，2個咧都位於7座嘅單位，望到開揚嘅山景嘅。一間咧建築面積1347尺，另一間1203尺。而家嘅價錢都係叫價1180萬嘅啫。另一間同樣個實用面積嘅尺價係低於1萬蚊嘅。都係連埋車位，建築面積1311尺，實用1163尺，而家叫價係1125萬咋，係咪相對非常之平咧？而呢個叫價係連埋車位添，咁所以咧，而呢個曉南閣咧，佢擁有自己嘅會所啦、泳池啦，仲有一樣嘢咧就好實實嘅，就係佢自己有自己嘅村巴，就落去彩虹地鐵站嘅，所以交通係非常之方便，景觀非常之開揚。環境都非常之好嘅，而佢而家對面咧，就因為呢個清水灣大廈咧有2棟係重建嘅，咁所以聲音咧係有些少嘅啫。咁但係咧呢度行出去出邊咧就已經係清水灣道，咁所以咧就算我哋唔揸車嘅朋友嗰啲工人爺姐又好點都好啦，咁佢哋咧搭巴士小巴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咧，落去將軍澳地鐵或者係彩虹地鐵，其實只係需要5至10分鐘嘅車程㗎咋。最後咧，我都不得不再介紹喺我哋清水灣道嚟講咧，除咗曉南閣呢個低密度豪宅之外咧，一個好著名嘅地區地段位置就係碧翠路，因為碧翠路咧都有幾個嘅低密度嘅豪宅啦，一般都係2至3層高嘅啫。而呢一個金碧花園，佢就係一個連天台嘅特色戶嚟㗎。
佢建築面積1300尺，實用面積1101尺，都係連1000尺嘅大嘅天台啦，同埋咧呢一個嘅車位嘅，而家叫價都係1180萬嘅啫。呢幾間咁筍嘅單位嚟講咧，其實而家我諗喺個市場一個由谷底回穩，甚至係輕微回升嘅情況之下咧，其實講真呢啲咁超筍嘅單位咧，就要買少見少噶啦。所以好希望咧有興趣參觀嘅朋友，記得聯絡我西貢 Frankie 同埋我哋世紀21奇峰嘅專業團隊。其實我哋喺區裏邊咧已經超過35年嘅歷史㗎啦。分行亦都係咁多嘅地產代理裏邊咧最多嘅。我哋分別有我哋嘅西沙路分行，即係喺 CLVC 附近嘅啫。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西貢市中心分行，同埋我哋清水灣澳龍分行，直情喺澳龍行幾步就到啦。所以我相信我哋嘅資深同事嚟講咧，一定幫到大家手㗎。因為我哋嘅資深同事咧已經擁有超過20、30年歷史都有㗎。我直情叫西貢字典，一定幫到起碼咧唔會有一啲嘅問題屋咧介紹俾大家。因為誠信可靠係我哋嘅專業守則嚟嘅。好多謝大家收睇，記得俾我 like 同埋 share 我頻道。好，拜拜。買樓怕縱火，揾奇峰至輕鬆。奇峰獨家4大保障全面升級，等你買得開心，住得安心。5天置業冷靜期，簽約後5天內可以無條件取消，全程免佣金，唔使怕心急做錯決定。4重凶宅過濾系統，透過4種唔同渠道交叉驗證，篩走所有凶宅可能性。100萬防假保障，謝絕虛假業主，如有發現，最高可賠償港幣100萬元。100%真盤承諾，確保所有樓盤都係100%真盤，絕無虛假資訊。世紀21奇峰，讓置業變得幸福。